唔使我再重複一次噶啦。我嗰日咪同你講過一次嘅，我條村個黑寡婦後西咧勾引我老公啊，你記得噶啦。你連上嚟做乜鬼？我想你幫我處理一下，我呢處理兩日啊，乜嘢啫？連上嚟唔好講乜嘢啫？有乜好講啫？你幫我連個後西上嚟啦，我要同佢傾啦，我連唔到就要同佢談判啦。有乜好談啊？佢拆散我頭家啊，我頭家就嚟俾佢整散咗啦。邊個拆散噶？嗰隻後西拆散我頭家啊！我而家啊想你幫我連佢上嚟啊，我要同佢談判啊。連唔到。你知唔知啊？嗰兩日啊，我去咗佢屋企噶啦，我仲去佢單位同佢談判啊，同佢傾啊，我叫佢上嚟同我直播間一齊傾。嗰隻黑寡婦真係害死我啦！我頭家頭髮冇噶啦。咁佢願唔願意上嚟啊？佢就唔肯上嚟啊！我後西佢唔連啊，我老公保護佢啊！你話咁多男人佢唔勾引，佢偏係要勾引我老公。咁點解咁多男人佢唔勾引？你老公咁多女人都唔中意，點解佢要俾呢個女人勾引住呢？所以就係咯，佢就俾佢冇得懵閉閉咯，而家迷得暈陀陀啦。咁你一係叫你老公上嚟啦，你叫人哋你叫個女人上嚟有咩用呢？你叫啦，你叫得聽嘅咪連上嚟約咯。係啊，我老公就唔俾佢連上嚟咯，我老公就保護佢啊，驚佢受傷害啊。你知唔知啊？我叫個後西連啊，我老公就打死我啊！前兩日啊，我講咗啊，佢就打我幾拳，仲冚埋我兩巴先。真係噶！你而家即刻叫佢連上嚟啦，順便叫埋評論員嚟評下你啊！我真係頂唔順啦，我受唔到佢啊！叫邊個連上嚟啊？叫個渣男上嚟，叫個死林嘉賓上嚟。林嘉賓係男嘉賓。林嘉賓啊，我老公啊，個死人啊，係啊，渣男。唔好叫個名，約上嚟，你約上嚟。佢喺度等住噶啦，佢等你連噶啦，你連佢上嚟啦，順便叫我啲評論員嚟評下你。你約佢上嚟係咪？係，我約咗我本嚟係約個後西上嚟嘅，但係我老公咧唔肯啊，唔肯俾佢連啊，佢話要保護佢，驚佢受傷害啊。我老公話我一叫個後西連，我老公就要打死我添嘛，我都唔想講咁多，你而家即刻連佢上嚟。你老公性格好差嘅咩？佢就係保護佢啦，佢而家啊咩都就住佢，話住佢啦，咩都係我錯啦。我同佢結咗婚10幾年噶啦，我為咗佢生兒育女啊，佢為咗黑寡婦啊，佢竟然咁對我啊，佢仲係要同我離婚啊！我真係好難頂啊，子賢姐姐，你而家即刻幫我連佢，睇下佢點講啊！嗱姐姐，嗱咁樣嘅。呢啲人話咧，證明你唔做得足夠好。我唔知道你兩夫妻咧出現咗啲咩問題啦，係咪先？你又話人哋勾搭咗你老公，係咪？你又話你老公護住佢，咁我而家咧咁你話連有個匿名連咪嘅，我連埋佢上嚟，我問下到底咩回事？好啊，你連啦，你即刻連佢上嚟啊！喂，卡住罩先咪得入啦。喂，喂，我倒數第一咪啊！倒數第一咪嗰隻嘢個，係咪女人來個？喂，倒數第一咪啊！喂，係你好啊，姐姐，你係點樣啊？屌你哋兩個識啊？冇係姐姐，阿飛燕姐姐晚上好。係你倒數第一咪，你識佢嘅咪識上面嗰隻嘢嘅喎？冇，我想同你傾緊偈啫，冇。如果佢有事攞佢傾啦。哦，冇啊，佢個老公仲未連上嚟喎，你睇下佢老公有冇連，你先講你嘅，你乜事？我冇乜嘢事，我想你同你傾傾偈啫。你同我傾傾偈，你係想拍拖係咪？拍咩多啦？幾10歲啦。你隔籬有個男朋友喺度嘅喎。姐姐，我呢嗰2日感冒，你升到播晒咧。哦，個身體好咗啲未？佢今日喐得你又發燒感冒咧，我有長雞抵你直播間，我中意你好搞笑嘅隻樣，好唔開心就抵你都好，定好開心嚟噶。哦，我嗰隻樣冇有好搞笑噶，啲人搞笑嘅啫喎。你同李在嬌差唔多好搞笑噶。你係茂名個，你先係李彩嬌個，點解你會覺得我係似李彩嬌嘅呢？你好搞笑啊！你好識搞笑啊！抵你歡迎啊！頂我哋都好開心噶。如果係男人都溝到你到嚟，男人都溝到我到啊！你咁識講嘢嘅，點解你會覺得我似隻李彩嬌個？係啊，你真係好似講話好似李在嬌嘅，又擺夫款又好似好靚女啊！我真係好靚噶，我等陣照下鏡啊！我啊，係咪真係咁靚噶？正幫我連歌俾你噶。啊？羅姐嗰個。
我真係咁靚噶，真係咁靚噶，點解冇啲靚仔嚟愛我噶？你睇你搞個夫款幾好笑啊！哎呀，咁靚噶，唔怪得人送花俾我噶。姐姐好靚啊！你冇有嘢嘅，我放你落去咯。好。哎呀，你真係得閒喎，冇事做噶。好。做乜鬼啊，蘋果？冇人喎，連唔到喎。嗰個哥哥咧，你可唔可以打1蚊？打一啊，連上嚟啊！有人連上嚟啦，有人連咗上嚟啦吓。我準備連佢啊。連上嚟噶啦。嗱，網友唔好意思吓，呢個朋友仔，呢個姐姐令人難受啊，點會令人難受咧？呢個朋友仔話咧，屌我啲閪仔個個都喺度屌鳩柒我發瘟咁樣。嚟，連你隻老公上嚟喎，我睇下呢隻係咪你隻老公個？喂，你好啊，俊賢姐姐你好，大家好。哦，你好，好莊嚴嘅一把聲音喎。上邊嗰個姐姐咧係你太太，佢話咧你為咗一個寡婦，然之後咧就拋棄咗佢，要同佢離婚，同佢嘈交，係咪？係啊。我先講一句呵，我冇打佢。呢2日咧，佢連續2日咧都跑去人哋嘅工作嘅地方去同人哋嘈啊，然之後喺人哋工作地方去鬧人哋黑寡婦、黑死老公、黑死家婆，甚至去連鬧咗人哋成個下晝。琴日甚至仲去攞尿去淋人哋。咁你點解？係啊，佢唔抵鬧嗎？佢唔抵鬧嗎？吓，淋尿應該噶啦，天底下咁多男人，佢唔勾引，佢係都要勾引你喎，係要過嚟拆散我頭家，佢唔抵鬧咩？你明白嗰情況，你去鬧人哋，去淋人哋尿，真係亂嚟嘅。佢黑死晒身邊所有嘅人啦，仲閪痕啊，勾引你喎。我當佢好姊妹㗎，佢點回報我㗎？佢而家頭家，我頭家俾佢拆散晒。你而家到而家啦，你到而家仲幫住佢，你仲打我，冚到我2巴，我而家塊面都係痛緊啦。咁你係咪打咗佢2巴，哥哥？我冇打佢。咁佢話你已經打電話話要報警啦。如果唔係因為2個小朋友，我連勸我都唔想勸你。我都直接叫人哋即刻去告你啊！如果唔係啊，我就叫人哋即刻去告你，告你甚至支持啦。我叫你返屋企，你又拉住我，又捉住我，又咬我，又推開你，你又到處話我打你。可以食嘅蘋果。以咩樣？你真係打我嘛？你推我啊！你為個自西推我喎，你仲話冇打我吓？你後面咪冚到我2巴咩？呢巴係唔係咩？因為你真係搞真係吐唔出象牙。你當中侮辱人哋，你淋人哋尿，人哋成身都濕透啊，踎喺地上邊喊啊，你仲指住人哋鼻去鬧人哋，我拉你走。你轉頭你又刮我1巴掌，係我打你我認，但係你唔係應該咁樣啊！你去人哋度鬧人哋，甚至仲鬧人哋，去潑人哋尿、淋人哋尿，你唔搞清楚情況亂嚟嘅真係。咁你點解要淋尿？嗱，你個死人林嘉賓啊！你唔抵佢唔抵你係咪咩吓？佢閪痕喎！你為咗呢個2加1啊，打我啊！你唔知啊？思妍姐姐你聽到啦，佢都認咗佢打我啊！嗱。林嘉賓，我跟咗你10幾年啦，我同你生仔生女，你係咪咁就回報我噶？你話？我問你，姐姐，我問下你，你呢把口咧係人口定係狗口啊？我真係好嬲啊！你知唔知啊？佢冚我啊！點解你可以吐得出象牙嘅？人哋話狗口吐不出象牙，但你狗口都可以吐得出象牙嘅喎，姐姐。佢打我啊！嗱，我10幾年辛辛苦苦為咗佢湊大個仔女，佢叫打我，為咗2加1打我。嗱咁好，嗱就算佢唔啱，你連到上嚟，你係咪應該識得去用文明嘅語言講嘢咧？我都唔想講啦，成日都咁樣，你啲脾氣真係我真係冇，哎呀，我都服晒你頸啦。我咩脾氣啊？我咩脾氣啊？我辛辛苦苦帶小朋友喺屋企，你啦成日出差，喺我頭家係咪我嚟嘅先？吓，邊個嚟啊？嚟啊！上班啊！你都有時間啊！我承認頭家係你嚟嘅。你話生兒育女，你生完小朋友你帶過幾日啊？多謝呢個朋友仔麼麼噠。咁佢唔係帶小朋友嘅咩？一直都係我阿媽帶嘅，後嚟都係我細佬嗱生小朋友之後，我阿媽前年先去我細佬度幫我細佬帶嘅。咁佢平時冇嘢做咩？3個月啊，你就打麻雀啊，到處去打麻雀，小朋友喊你都唔理，你仲好意思講？佢冇嘢做嘅咩啊，哥哥？嗱，我有成日打咩？佢一直都喺屋企都係帶小朋友嘅。咁佢帶小朋友，咁佢又話你阿媽帶，咁佢冇嘢做就係嘅。但係佢出世之後，坐咗滿月之後咧，就成日都講，就係成日都話佢帶。實質上邊咧就係都係我阿媽帶。嗱，滿月生個月之後，佢又日日顧住到處去打麻雀，約豬朋友去打麻雀，呢度打麻雀，嗰度打麻雀，到晚上食飯先翻嚟，飯都唔翻嚟做，飯都唔翻嚟煮。咁你覺得都幾蕭條下，咁咪幾好下嘅喎，姐姐。咁你話你帶細佬哥？
係啊，我會一成日打咩？我得閒先打下啫嘛。你以為我帶住兩個小朋友唔辛苦咩？我放鬆一下容易咩？我打牌啊，都係為咗放鬆下啫。咁你自己翻工啦，你都有休息嘅時候啦，係咪？我1年365日啊，我做到半死，做到仆街，邊個可憐我啊？你阿媽又唔係24小時帶住嘅，你阿媽唔舒累攰嗰時候唔係我帶咩？你阿媽係24小時帶咩？你咁話咩？你一日帶幾個小時啊？早餐又唔做，食完早餐，小朋友你都唔理啊，就去準備約人咯。日日喺出邊打麻雀，你仲話服侍你個家？呢句話你良心你講出嚟，你心痛唔痛啊？你有冇良心㗎？我1個月工資2萬，我就俾15,000蚊你。你口聲聲就同我講全啊，結果呢？你講上次我話要急用錢啊，我成間都翻晒出嚟啊，都炒唔到5000蚊，錢去咗邊度啊？打牌輸咗幾多啊？我想問下你。冇剩錢嘅咩？咁呢頭家唔使使錢嘅咩？小朋友啊，唔使使錢嘅咩？讀書唔使使錢嘅咩？樣樣都要錢㗎啦，買菜唔使錢嘅咩？我每日喺屋企啊，照顧啲細蚊仔啊，我唔辛苦啊？哦，係咯，你識食又出差咯，你根本唔知係我點樣捱過嚟㗎。你而家犀利啦，俾個頭閪啊，咪啦，混騰騰啦。你話你冇屌過人哋嘅西，我鬼信你啊，我閪都唔信你啊！你而家仲為嗰個前妻啊，同我鬧離婚啊？姐姐，你有冇良心㗎你啊？姐姐，你對得住我啦？我話俾你知，我句帶柒，我發現咧你仲有素質過我，因為你字帶西。語言識別唔到，應該係啦。你中意嘅，等下連翻上嚟啊，兩個。你有冇發現啊？我真係噶，我自己句帶個七，佢字帶西嘅喎，真係嘅喎。我覺得佢仲好文采過我啊，真係嘅。卡咗咩？從此以後，原來呢個世界上咧，佢。呢個叫星星亮了吓，你呢明啊？如果係你嘅話吓，呢個快活哥哥話佢金牌下風啊，小婉應該及得上我唔係嘅，我同你講。平常心話小婉係我老公，我都離婚，點解你會咁講嘅呢？嗱，呢個星星亮了嗎？呢個星星亮了嗎？你到底係男嘅定係女嘅？喂，係小婉姐姐。係你個太太咧，佢可能咧，我睇睇呢個星星亮了嗎？係咪佢吓？喂，你好啊，喂，你好呀，主。吓？你個倒數第一咪，你出聲。你好。哦，能聽見嗎？你好，你說話啊。你評論還是說自己的？我不說呀，我就是上來問。哈？你是幹什麼的？你說。沒事啊，我就是上來玩一下。不行了，我封我這個寶貝來的，應該是寶貝來的，是不是？嚇死我咯！我睇下呢個係邊個嚟嘅？喂？小婉姐姐有冇聽到？聽到，你唔好委屈，我哋慢慢講。我真係好激氣啊！嗱，我講嘅都係事實啫。你信？你小婉姐姐，你有冇信啊？你有冇信佢啊？姐姐，我咁樣好唔好？你叫嗰個女人好啦。如果唔係佢瘋鳩柒你嘅，你唔好咧字帶個西字。你講，我真係好激氣啊！我好激氣啊！激氣啲乜嘢啊？咁你話啦。嗱，你話我老公啊，佢對得住我咩？佢啊對得住我啊，佢就唔會咁對我噶。我有咩對你唔住啊？我個月俾15,000蚊你啊，大姐姐。15,000蚊好多咩？生活開銷唔使錢咩？你而家出去買餸啊？你話100蚊啦，買幾多餸啊？你唔知而家啲物價貴咩吓？你未入過廚房啊？你未買過餸啊？你根本唔知噶啦！你唔知小朋友啊，你個仔啊要交幾多錢啊？嗱，姐姐你聽我講，我老母咧，我每個月俾200蚊，我老母都夠用嘅。你15,000蚊都唔夠用？你食金噶？姐姐，而家啲生活成本真係好高啊嘛！你睇我仔喺讀高中啊要交嗰樣費都要俾錢噶嘛。你俾錢都係噶，我老母200蚊個月已經係食飽晒噶啦。你又唔知我老公就要買餸啊嘛，平時又買啲嘰哩呱啦啲嘢都會要錢噶。一個月小朋友開支、家庭開支買餸可以用到15,000蚊咩？而家物價最貴都用到15,000蚊啦。
你睇下我上次要急用錢，我成間都反轉，我都攞唔到，揾差唔多5,000蚊嚟。啲錢喺邊晒？去晒邊度啊？唔好嘈，你到底打牌輸咗幾錢啊？哥哥停一仲有啊？阿小月，仲有啊？你嗰啲朋友啊，男女一群，你同佢食飯唱歌，佢泡溫泉，你使係邊個錢啊？你仲喺度講服侍呢個家庭，你好意思講啊？我一個月先2萬蚊，我俾15,000蚊你啊！我5,000蚊我都係揸住食飯出差費用。哥哥唔好咁勞氣，哥哥，一勞氣俾人踢。阿哥哥俾人封咗10分鐘係咪？你講平常心。姐姐，嗱，我知你湊2個小朋友係辛苦，如果真係湊小朋友嘅，如果我冇記錯係咪前2晚連上嚟嗰個妹妹啊？係啊，即係佢去浸溫泉，叫個閨蜜幫佢湊嗰個係嘛？係啊。跟住個小朋友有病，佢話個閨蜜呢個咩嗰個係嘛？係啊，佢話個閨蜜咧死月打咗電話俾佢個老公喎。我知啊，唔死月順住講大話，然之後勾搭佢老公嗰個啊。我明啦嗱，姐姐，我因為我要問清楚，我驚我記錯。姐姐嗱，你老公每個月俾15,000蚊你嚇，你話呢個姐姐定係哥哥嚟㗎？喂，你好啊，你可唔可以講嘢啊？倒數第二咪。你係老公定老婆啊？喂，聽唔聽到啊？你好。我老婆走咗落去。啊，你好。聽唔聽到啊？係，你好。佢係哥哥，你聽聽。嗱，哥哥，其實你老婆湊，如果你老婆真係全職湊小朋友啊，真係全職湊小朋友係好辛苦，湊2個。我係講全職啊，但係咧，我嗰日聽你老婆咧講咧就唔係全職嘅，有乜可能會掉低個小朋友自己去浸溫泉嘅，同埋啲男女嘅朋友？即係你有2個小朋友噶嘛，係嘛？係都帶埋小朋友啦。係啊。我認為啫，同埋啲男女去好正常，同埋小朋友去亦都正常。但係你話掉低2個小朋友放喺人哋屋企幫佢帶咁樣去，我就覺得唔正常咯。我講晚就覺得噶啦已經。但係咧，我唔知你哋嗰度算嘅物價有幾貴啦，嗬？我呢度咧15,000蚊足夠噶，足有錢剩噶。但唔至於成間屋都揾唔到5,000蚊噶，所以我等你老婆上嚟，我先敢同你老婆講。我唔知你嗰個邊度，我呢度就如果2個小朋友有1萬蚊已經，即係個老公俾1萬蚊翻嚟。我同你講啊，1萬蚊啊，而家即係一戶人家嚇，有啲人咧老婆得4,000-5,000蚊個月，個老公咧得6,000-7,000蚊個月，加埋咧就1,2蚊個月㗎咋，你知唔知啊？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有幾多個人超過咗5,000蚊一個月嘅？講俾你聽啊，小圓，如果老公淨係俾1萬蚊你啊，俾1萬蚊你家用啊，就係湊小朋友，即就係買餸，2個小朋友供書教學，好有嘅，好嘅，綽綽有餘嘅，有錢剩㗎，點會冇錢剩啊？我呢度都可以，我唔知哥哥喺邊度。嗱，你睇下嗱，喂，你要帶個小朋友俾人哋自己去玩，呢個係咪阿媽嚟㗎？哥哥，你老婆有咩可能係人哋阿媽喎？我俾佢啲錢啊！你睇我急要周轉嘅時候，因為我做生意嘅，我係做嗰啲項目都係單價都比較高嘅。咁然之後我俾佢15,000蚊。剩都剩唔到錢，5,000蚊都攞唔出嚟，而家翻晒成個屋企，翻晒都攞唔出嚟，咁我錢去晒邊度啊？我話俾你聽，你老婆啲錢咧，佢身邊有朋友圈嗰啲。阿哥哥啊，哥哥你連翻上嚟，哥哥。唔好咁激動，你兩公婆上嚟唔好咁激動，一激動又俾人踢落去，一激動又俾人踢落去，有咩意思啫？係啊，好激動啊，真係嘅。其實呢個女揾嚟激動嘅，你個女發燒就將個責任推落喺個閨蜜度。喂，大佬你叫我幫你睇咋？你可以唔去㗎係嘛，姐姐？我嗰晚聽到都覺得好笑。我覺得佢好搞笑㗎。係啊。你好啊，振業哥，你好啊。姐姐。係。係，心姐你好。你好啊，振業。我覺得你好。我覺得呢個姐姐好似做錯事咗喺度強詞奪理咁咯。就係啦。5蚊啊！我哋呢啲地方5,000蚊已經夠啦。你5乜鬼千啊？你係邊度啊？你香港㗎喎，振業。我唔係香港，你成日話我香港做乜啫？我係你老鄉啊！你係我老鄉啊，但係問題係你係移民咗去香港噶嘛？唔係啊，我佛山啊嘛，我幾時有話過香港啫？你成日記錯。唔係啊，你以前係我哋民眾噶係咪？唔好講啊，講翻呢個姐姐先啦。即係我覺得佢喺度強詞奪理，係利用另外一件事，例如打個閨蜜啊，話個老公唔啱啊，喺度掩蓋佢自己嘅錯誤。佢攞佢老公升，佢冇話我打我老公，佢冇講佢點樣打完佢老公，點樣淋完尿喺人哋嘅閨蜜度。而家佢就話老公打佢2巴。如果佢冇前邊嘅個老公，我覺得佢老公唔會逼到佢老公打佢2巴。我聽佢老公把聲唔係咁衰嘅人。喂，小月，我話俾你聽啊，我逼到你咩咁啊？我又懵你又剩啊，你都興啦係嘛？本身臨屎臨尿就唔啱，臨屎臨尿喺我你呢邊係要坐㗎。小月，就算我係2+1。就
就算我唔啱，你都唔可以臨時臨料，我直頭可以揾3個狗。兩件事，我做2+1一件事，你臨時臨料係一件事。係咯，冇錯冇錯冇錯。講清楚，佢喺度掩蓋緊自己嘅錯誤啊！我覺得。嚟我連翻啦，我連翻啦嗱。喂喂喂喂喂喂，啊你好啊哥哥，啊，嗱我睇下你太太有冇連得到啊嗱，哥哥。都係10分鐘。孫姐姐有冇聽到啊？聽到。姐姐，注意下情緒，姐姐。係上嚟解決嘅，你係上嚟解決，姐姐。其實你有冇你有冇咩嘢啫？其實你有冇檢討過你自己嘅啫，姐姐？姐姐，我嗰晚有聽。嗱，姐姐，我同你講，你係唔啱。你去旅遊係可以，我冇話唔可以，但係你唔能夠將個小朋友放喺人哋度。好啦，你個小朋友有事，你就賴晒人係唔啱。其實姐姐，嗱，我檢討咩啊？我又冇做錯。講完先，你聽我講完先。你係錯，你成日話你冇錯，你點會冇錯啊？我頭家都咪散咗啦，我都係嘅，我都係。姐，你聽我講，你唔好喊又踢落去，頭家真係有踢落去嘅咋？主要責任係你自己嘅，姐姐，你知唔知啊？係你好大責任，你做得好錯。我聽你嗰晚黑講嘅。嗰刻我聽我老公啊，你全世界啲男人都死晒咩？佢係偏要過嚟勾引我老公。咁啊，哥哥，你到底係咪同佢同嗰個女人咧有路咧？哥哥，我同你冇任何冇發生過任何嘅關係。咁佢點解一直話你勾引佢咧？話嗰個女人勾引你咧？姐姐，你有冇證據？你有證據先同我講，你唔好喺度喊乜嘢啫喊。嚇！咁佢脾氣就係咁樣噶啦。你有冇證據先？姐姐，你講啊！我幫你，你有證據我幫你。你話你點解處處幫住嗰黑寡婦啊？你話你處處幫住佢，你點解你處處幫佢啊？你話你為咗佢度做錯咗啦，喺度不斷指責別人，有乜用咧？姐姐，你想解決問題你就唔好指責人。你可唔可以我再講一次，我同你冇任何嘅，我同你冇任何嘅關係。姐姐，我幫你。我再講一次，我同人哋係清清白白，乜嘢都冇。係你自己一直喺疑神疑鬼。人哋幫你睇假相，人哋幫你靠急，你反而過嚟去侮辱人哋，咁樣唔得噶嘛！小圓，你睇下，我費事我老佢都唔聽人講嘢。你叫邊個？你叫個哥哥定係叫個女人啊？我係想佢兩個停一停，我嚟問佢啲嘢。兩個你問啦，你問啦，你問啦。你兩個都喺度嘈，我費事問啊！哥哥你講啊！你兩個喺度嘈乜嘢啫？嘈係咪解決問題？唔係，佢可能聽唔到啊！佢有邊？佢話佢清清白白啫，佢話啫，係我疑神疑鬼咩？你話？你對得住我？你講呢啲嘢嚇？咁你又問佢啊？平常心。姐姐，你聽唔聽到我講嘢？我有聽到。嗱，你可唔可以靜啲聽我講？嗱，因為我幫你嚟，你唔好覺得你好委屈，我覺得你唔委屈。我頭家都散咗，我唔委屈嚇。咁你解散我頭家啦。我唔幫你啦，姐姐，唔幫啦，我唔幫啦。我同阿姐姐講完啦，我絕完經又嚟翻經啦，姐姐，你根本你唔係解決問題。誒，唔講啦，我唔講，我唔幫你，姐姐，我有心上嚟幫你，但係你唔想人哋幫，我唔幫。聽到都。晚上好啊，小姐姐。係你好，你好。啊，我就想即係話嗱，第一我同呢個靚女講，即係先而家佢係認為即係話嗰個男嘅同出邊有路，而家先係講佢兩公婆嘅事。第一，我認為呢個男人已經係好有責任心㗎啦，一個月俾到15,000蚊，即係佢係冇攞啲錢去，即係話咩啦？係咪？我係受害者嚟㗎，係嗰隻黑寡婦害咗我哋啊！佢勾引我老公啊！咁你句話佢勾引你，佢點勾引你咧？你話俾我知。我有錯啊！嗱，靚女，你等我講完先得唔得？你使錢上嚟，我都係使錢上嚟㗎。你點勾引啊？我問你點勾引啊？你講下倒數第一咪。嗱，你而家先講責任心先，你兩公婆嘅事先講好，你兩公婆嘅事先，再講第三件事，無論有定冇，都係先講你兩公婆嘅事先，係咪？小賢姐姐啱唔啱？係，冇錯，你講啊。嗱，作為一個媽媽，我哋都係媽媽，我哋都係女人。作為呢個家，你可以打麻雀，你係照顧好細路仔，翻學啦冇事啦，你可以打1-2個鐘麻雀，係咪先？咁你將細路交俾人哋，你放心嘅咩？你咁樣做媽媽嘅咩？佢哋語言識別唔到啊！嗰個姐姐唔應該哭嘅，如果真哭嘅話咧，佢會咳落去嘅。你話啦，作為一個媽媽點會即係自己牽長，即係自己辛辛苦苦生落嚟嘅，係咪？牽腸掛肚佢放喺人哋度，你放心嘅咩？喂，你好，小圓姐姐，你好。係你唔係啱先嘅，你係評論區嘅係咪？係我評論嘅。嗱，好冇？我哋花5分鐘，等佢再連上嚟，然之後我哋聽首歌。聽首歌，因為佢語言識別唔到。如果佢真哭嘅，佢就會咳落去嘅；假哭嘅，佢係唔會咳落去噶。我同你講下，你可以講下嘅，你兩個。小圓姐姐，其實呢個女嘅將啲錢全部輸晒，而家揾藉口。
拉翻個老公，話佢哋聽咧，其實佢冤枉個老公係，佢裝有錢，因為我都係打麻雀嘅，長期都打麻雀，我都係嘅，不過我唔會學佢咁，呢個女人係打麻雀嘅，輸曬，係我都長期打麻雀嘅。你打下，跟住就呃鳩窒你個老公係咪？冇啊，冇呢啲嘢㗎我，我唔會嘅。你唔會嘅，你光明正大咁樣去講俾你老公知係咪？你我老公長期睇住我打麻雀咩？哦，咁啊，咁即係兩公婆物以類聚啊！唔係，我老公唔會打嘅。我已經打咗20幾年麻雀嘅啦。哦，咁你都係神嚟嘅咯喎，已經係。唔係，即係我講呢個女嘅絕對輸晒啲錢，賴個老公。我而家問佢，我本來咧我想聽首歌先嘅嗱，有兩個人連咗上嚟，啊呢個叫振業嘅，同埋呢個匿名嘅嚇。喂，娟姐姐，係。嗱，姐姐你唔好哭喎，哭嘅話咳落去嘅喎。我知啊，我真係忍唔住頭先。我落咗去我都想翻嚟啊。係啊，我落咗去佢都想翻嚟啊，啲祖先都想晒嚟噶嘛。我語言啊，我都係語言識別唔到啊。係啊，真係嘅，好敏感啊，真係。你如果咁樣搞嘅話，你一喊你又跟住我都落埋去啦，我都俾1蚊雞啊，大佬。你講。嗱，娟姐姐，其實我真係好辛苦，我照顧呢個家庭，我仲帶細蚊仔，係啦。嗱，頭先個姐姐佢都話佢都有出去打麻雀啦，係咪？咁我平時出去放鬆下，打下牌啊，我都冇覺得咩問題啊。我又唔係成日出去打，我係得閒先出去打下咋。你等等好唔好？如果咁樣嘅，問下你先生，你係咪得閒先出去打好唔好？你問我咧一聽就係你個錯啦。喂，哥哥，你係咪嗰個哥哥？係啊，佢係咪得閒先至出去？係經常都小朋友都唔理就出去。然之後係咪？然之後係咪俾咗邊個？然之後係咪俾咗你個嗰個你哋嗰個姐姐啊？佢叫嘅寡婦嗰個姐姐去湊？阿哥哥嚇？佢成日出去，你個小朋友，你有2個小朋友，有個小細嘅嗰個女，係咪俾咗嗰個佢成日講嘅閨蜜嗰個寡婦去湊嗰個小朋友？係啊。佢成日都咁樣。咁而家佢懷疑你老屈你，定係你真係同呢個女嘅有路？係佢懷疑我，因為佢經常出去打麻雀同人哋出去玩咧，佢經常都叫佢呢個朋友就發信息，叫佢圓一個大話，跟住話佢唔係去打麻雀，係去做緊其他嘢，係帶緊小朋友。揾個閨蜜過橋，係咪揾個閨蜜過橋啊？哥哥，佢成日揾佢閨蜜過橋嚟講嘅。係，即係揾個閨蜜過橋，然之後咧，家陣個大話爆咗之後咧，佢就遷怒於呢個閨蜜。係啊，老屈啊，叫做老屈。你講出嚟啊，鬼信你咩？你話你2個冇瞓過，冇關係，邊個信你啊？嚇，邊個信啊？你哋信唔信啊？阿姐姐，我又好想聽嗰日我都有聽你第一次講。咁你一日出去旅遊啊？一日出去旅遊，你媽邊個？你咪又出歐佬？係咯，你捉賊要拿裝先得㗎，姐姐。你老公都未做到出嚟，而你就已經係做晒出嚟喎。阿姐姐，你打麻雀有冇男人㗎？唔照顧啲小朋友，咁家陣表面正宮係你問題喎。咁你哋老婆平時講下，你會唔會同佢離婚啊？係咪？屋企嘅小朋友有咩佢都唔理，成日都咁樣。你而家真係做出嚟嘅行動，令到你老公心寒喎，姐姐。咁你所以個女有咩事啊？人哋單都係乜？你成日叫你閨蜜嚟幫佢睇小朋友，係咪？咁我點唔理啊嚇？我點唔理咧？你話離婚係我同你之間嘅事嚟㗎嘛？咁你但係唔係啊，哥哥，你係你提出佢嚟嘅係咪？你提出佢嚟嘅係咪？係啊。我提出同佢嚟噶，因為你成日都去本身人哋咁好心幫你帶小朋友，幫你仲會幫你講埋大話，咁你而家仲會反轉嚟，仲會懷疑我同佢有一路，跟住你仲會鬧到去人哋上班嘅地方，去仲會侮辱人哋。咁樣好唔好？即係點講咧？就唆擺我，其實呢位哥哥係好清醒嘅。你話叫我細蚊仔同你離婚喎？你話我唔理邊個理啊嚇？即係叫你個細蚊仔去挑唆唔要你係咪？係啊，如果我知道嗰隻黑寡婦係咁樣噶，專門勾人哋噶，我絕對唔俾佢帶噶。你唔係，其實嘅你嘅意思即係話你2個細佬哥對佢媽咪有意見係咪啊，哥哥？絕對唔俾佢帶啊，姐姐。你自己諗下，小朋友點解要叫你離婚啊？係因為個細女玩手機嘅時候啊，個大仔打開你手機，睇到你同出邊嘅男人啊傾偈嘅記錄。多啦，我講你知唔知你有冇你知唔知聊天記錄啊？個仔啊！好煩啊！唔好扯咁多，我講重點好唔好？點解要你嚟啊？因為咧，你瞞住個老公同人哋去浸溫泉，你點解唔可以光明正大講出嚟話俾個女人哋湊，同人哋去玩下？我覺得貪玩唔成問題，但係點解你要隱瞞咧？第二點話人哋黑寡婦黑死人，你俾個女人哋湊，你唔驚人哋黑死埋你個女啊？我真係唔明你哋講乜嘢，乜鬼人嚟嘅？不如咁樣好唔好？你而家姐姐你又唔好講住，你姐姐你唔好講住，我等呢個嗱哥哥你個老公講完先，你講啊。
阿哥哥，你講啊。所以而家就係咯，而家就係連個小朋友都係咪都叫你同我離婚啦？因為你睇下個仔睇到你喺出邊嘅玩手機時候睇到你同出邊嘅男人聊天記錄，係咪？咁然之後咧，個仔好難受，又驚我難受噶嘛，佢將你信息啊，同埋嗰啲相片啊發晒俾我啊，佢話你仔幾歲啊？係咪？我仔10幾歲啦嘛，已經啊。好閪核突呢個女。你都快升高中啦，準備啊！我都落啦。你當個仔傻嘅，你當我傻㗎？係咪？其實呢個姐姐咧，好似咩都講㗎啦，好似唔肯接受現實咁樣，唔係啊，唔係啊，會好離譜㗎，係咪一個內容？係超離譜啊！你知唔知啊？佢同人哋喺出邊風花雪月，喺泡溫泉啊，跟住佢發嗰啲信息啊，我睇到你知唔知？我當時喺出差啊，我睇到我心入邊啊，我都打晒冷震啊！我服晒啊！嗰啲內容啊，你知唔知？嗰個男人佢話想食你隻奶啊，咁然之後佢話你嗰日喺泡溫泉嗰時你未食夠咩？呢啲內容個仔直接截頭髮俾我啊！我出緊差啊！你唔好喺度亂講啊嚇！你個咩啊？你唔好亂講啊！嗱，你而家就係為咗嗰個女人啊同我離婚啊！你對得住我？你而家對得住我咩？發嘅截頭波係你嘅手機入邊聊天記錄，係我打出嚟聊天記錄。你冇喺度亂噏白四啊！嚟！啊，小圓姐姐，我舉手，小圓姐姐，你哋舉手。呢個係直播間公眾平台嚟㗎，你冇亂噏啊！噏得出就噏。先生，聽你講啊！你唔好喺度搞等我講先得唔得？我舉咗手嘅靚女。啊，你講。小姐姐幫我來啦，我2米，我唔想講。2米係咪？阿靚仔，呢個女人咧，第一冇責任感，第二咧，即係佢點解小朋友會同佢冇感情咧？因為佢細路仔成日叫人哋湊，唔係自己湊，唔係親手湊，佢點會有感情咧？咩養生娘不及養娘親嚇？嚟，聽我講兩句。冇用㗎。先生，我同意你，我支持你嚇。嗱，呢個先了解下先。嗰啲證據保留好嚇。啊，到你倒數第1米。Hello， 小圓姐姐，係你好。其實咧，我比較想知咧，就係即係你嗰個姐姐又話自己個閨蜜點樣衰，你有冇考慮過？係咪你即係你有冇考慮過你自身係有問題嘅咧？姐姐，聽到冇？我有咩問題啊？咁人哋都已經截晒圖啦，姐姐，人哋截晒圖啦，你肯定有出軌啊！我同你講，你呢個姐姐你出去玩係冇問題，又關我咩事啊？而家我頭家就嚟俾佢踩散咗啦！你頭家出軌咁人哋會呢啲都可以亂嚟㗎嘛？人哋有冇拆散你頭家啦？你已經係出咗軌啦，你知唔知啊？你而家就係出咗軌。你唔好喺度狡辯啦！自己個小朋友都10幾歲，你咪當個仔係傻嘅先得，你甚至當我都係傻嘅。而且你知唔知道你俾個仔？咁講啦，你俾個仔知道咗，你知唔知對佢自己？你連偷食都唔知得抹嘴。你話你係當我咩？你話當自己仔係咩？當我家庭係乜嘢？我話俾你知，你而家個仔見到呢啲嘢咧，佢呢輩子佢都唔會原諒你嘅，姐姐。我話俾你知，如果你入邊有啲好曖昧嘅、好淫邪嘅嘢，而且對一個青春期嘅小朋友，特別係男仔嚟講嘅話，心裏邊我覺得肯定會有翻些少。我都擔心呢個小朋友嘅問題，而家咁。你叫佢睇心理醫生，如果個內容好離譜嘅，姐姐，阿哥哥。嗱，等我講兩句啦，哥哥。你又講？其實嚟講咁啦，其實嚟講你係而家第一鎖住個水龍頭先，第二就咩都唔信佢噶啦，你信佢係即係你最錯噶啦嚇，真係㗎。呢個女人上嚟一直知道，從開連線上嚟到而家，我都覺得佢成日狡辯啲嘢。成日攞人哋個講話嘅唔啱嘅，其實嚟講，哥哥，可唔可以講兩句啊？可以。可唔可以講啦？我想問咧，個姐姐，你一哭二鬧三乜咧冇用噶，你唔好成日屈你嘅閨蜜。我其實好戥嗰個女人慘噶，又要幫你湊仔，又要幫你講大話。即係佢好慘㗎，人哋又唔係去勾你，你就夾硬屈人哋話人哋黑死老公奶奶各樣。其實一句話，卡文，其實一句話，佢哋啊，其實一句話就係呢個女人應該係冇幫佢講大話。呢個女人冇幫佢講大話，呢個女人冇幫佢講大話。其實之前有嘅應該係玩嗰啲，但係冇搞到今次咁嚴重發燒，所以佢就賴鬼咗人哋。唔係啊，應該係呢個女人，應該你個小朋友發燒係咪？呢個女應該嗰個女人應該要麼就打電話俾呢個女要俾呢個姐姐，要麼就打電話俾你男仔係咪？我明啊，小圓。但係我諗佢之前打電話俾我啊，跟住話個朋友發燒啊，然之後佢自己喺出邊打麻雀同人哋啊。咁咪可以打多兩次俾我啫嘛？點解係呢個打俾你咧？呢個係一次唔聽，第二次、第三次我就會聽啦啩。咁有急事點聽啊？呢件事咧係突然間發生嘅，有事就揾你，有事就去揾你，咁咪打多兩次俾我啫。
而家唔係話突然之間穿煲啊，而家冇辦法啦，姐姐。嚟噶嘛？你將啲罪強加於人啦，你唔啱就唔啱啦，你做乜話人哋？你一來你要叫人抽手，你嗰陣時就叫人哋閨蜜，你唔使要人嗰陣時咧，叫人話人劏豬燉，你係咩嘢人啊？佢而家係咁樣，你哋聽我講。嗱，你哋唔好嘈，你哋聽我講下先。你聽我講先，你聽我講先，你聽我講先。送去噶嘛？阿姐姐，你聽我講先得唔得？俾我咪得咯。你聽我講先得唔得？你而家係咪我問你一句，你答一句啊，哥哥？而家就係呢個姐姐，佢打唔通，係咪？你哋嗰個寡婦姐姐打唔通，你哋個鄰居打唔通，你老婆電話再打咗俾你電話，然之後你嗰個鄰居咧就唔夠膽講大話，直接咧就話俾佢知你個女病咗，唔能夠原打咗3、4次佢都唔接啊，跟住而家打電話俾我，佢話家有小朋友要去發燒啊，要去睇啊，跟住打電話冇人接啊咁啊。咁然之後你就然之後咧，然之後後邊嘅事咧就係你要同佢拜拜。你同佢拜拜係發現咗呢個姐姐咧，佢喺微信上面出咗軌。係啊，因為我小朋友佢將佢玩佢手機嘅時候睇到記錄之後，跟住佢將相片啊同埋聊天記錄直接截頭發咗俾我，我喺內省。嗱咁呢件事好了然啦，係咪啊？係咯，其實咧，姐姐你唔好揾一件事嚟咧去抵擋你其他事先得噶。其實你老公咧主要係唔係只因為你唔理個小朋友發燒，係因為見到你同啲男人曖昧啊！你自己仲唔認係咁賴你個閨蜜？佢第一曖昧，佢第二佢對呢頭家2個小朋友不聞不問，佢一個不負責任嘅媽媽，所以呢個男嘅哥哥你係對佢心灰意冷呢幾個字。係啊，同埋其實呢個家有冇確保重要啦。咁佢自己喺屋企咧就出同啲朋友風花雪月呢度玩，嗰度唱歌，嗰度去泡溫泉，仲會發埋聊天記錄，甚至朋友圈都有發到啲，係咪？嗱咁好啦，好唔好啦？你以前阿哥哥，你應該知道佢以前咧就經常出去打麻將，經常出去旅遊嘅，係咪？但你以前冇發現佢出軌，但係今次你發現咗佢出軌，所以再加埋你個女病咗，所以你先至同呢個姐姐離婚嘅，係咪？係啊，係啦。咁好啦，姐姐，呢件事大家都一清二白啦，你就唔好埋怨人哋啦。你而家呢件事你認唔認？你有冇俾人哋搞過？我冇啊，你點會冇咧？你有呢啲聊天記錄，點會冇咧？聊天記錄冇，你解釋下啲聊天記錄係點樣嚟嘅，姐姐？跟住係我擺咗聊天記錄發過嚟俾我嘅。你為個女人打我啊！你仲要同我離婚啊！你就冇。咁係因為你做錯事，你做錯事而嚟嘅。姐姐唔係因為呢一次啊，唔係因為個女人嘅問題啊，最大問題係你生仔啊，做生仔，結果你攞住我血汗錢去養野男人，你仲有面話人哋係黑寡婦，仲話勾引我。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佢用咗你啲錢去花費？小朋友係咪又幫你講大話？你竟然咁樣去，仲會懷疑我？你好意思嗎？係啊，大家我係唔夠氣嘅，所以我上嚟練氣啊！有人俾我練氣啊嘛。嗱，咁樣好唔好？大家順好唔好？姐姐，你講。姐姐，其實咧你就唔好諉過於人啦，係你自己做錯就做錯啦，就唔好賴邊個啦，同埋你好黑心啊！你一時話人閨蜜，一時話人黑死人，黑死邊個？你把口咁冇收嘅，唔好做人啦你做阿媽都不，你連做阿媽嘅身份都做唔到啊！呢個攞嚟賺奶粉錢嚟講啊！嗱，我舉手我講啦吓。嗱，呢個姐姐咧，佢呢件事咧，我聽得清清楚楚嘅。一上嚟就講佢嗰個閨蜜狡婦黑死人乜嘢？點解咁樣嘅人哋都要同佢嚟往嘅咧？仲有你嘅細蚊仔要交俾佢去帶咧，係咪？呢個第一樣。第二樣，你老公同你離婚，你到依家都未清楚係乜嘢。頭先小袁姐姐先講咗2樣，第三樣係乜嘢？你老公你即係同你離婚嘅原因，你知唔知啊？一個月俾萬幾蚊俾你你到頭你屋企1毫子都冇。真係講句唔好聽嘅，男人去出邊賺萬幾蚊翻嚟，俾頭家俾你去到照顧，俾頭家俾你養，你養成點樣啊？你而家唔係養細蚊仔啊，你係養自己再養埋嘅男人啊！唔係只係養人，係養其他男人啊！其實我同你講啊，唔係啊，其實我同你講啊，其實我哋作為一個30零歲、40歲嘅女人，我哋行出去係俾人哋響嘅，唔係響翻人哋轉頭嘅，啱唔啱啊？啱唔啱啊？阿姐姐你行咗出去，你同啲契家佬一齊去反，點解你要出錢嘅啫？點解唔係啲契家佬出錢嚟響埋你嘅？點解你要響埋啲契家佬嘅咧？其實
我冇啊。同埋貪人哋靚仔，姐姐咁你都唔可以同我離婚㗎，係咪？我錯咗啦，得未啊？我錯啦，得未啊？我話就係俾佢你錯錯冇但係用啦我知我有老公㗎，我有仔有女㗎，我真係冇同佢發生關係㗎，我講埋呢個你信我落去啦，啦。費事人哋又話我冇氣唔可以講嘢啦。你講你講啊，姐姐，你姐姐。要向你嘅閨蜜道歉啊！呢樣嘢最重要啊！我話俾你聽，你選咗人哋嘅明星啊，選咗人份工啊，整啲垃圾嚟咗落去啦！評論嗰啲嘢都係垃圾嚟㗎，冇氣唔可以上嚟講嘢嘅。嚟咁樣啦，嗱，其實咧我哋道唔道歉都冇所謂啦。點講咧？因為咧我同你之間已經係冇朋友可以做噶啦。你呢種人咧，只係同我擦肩而過嘅啫。或者咧呢個姐姐會感謝你咧，令到佢咧經一事就長一智。後邊咧，我希望你哋兩個咧唔會再有交集啦。咁而家咧，阿姐姐你係咪發誓你冇俾其他男人掂過係咪？係啊，我真係冇㗎。咁你肯定係發誓都當食生菜㗎啦。你信我啦，靚仔我冇啊。靚仔，絕對信唔過，姐姐仔，我從來做你話你冇俾人哋掂我，咁我啲相片嗰啲手勢啊，哥哥呢度摸嗰度摸啊，咁係咩嚟㗎？嗱，咁你好冇？你等下回關我，你俾我睇睇呢啲咁樣嘅嘢。我係唔中，睇啊，生睜眼啊！我係唔中意睇，但係我絕對會批評佢。如果我發現呢啲咁淫邪嘅嘢，我唔睇，我睇一眼。係。趙賢姐姐，我舉手。係。啊，阿靚仔，你老婆咧唔想同你離婚嘅原因，唔係因為仲愛呢頭家，而係因為你冇15000蚊俾佢啦，所以佢就會又潑裝水俾佢朋友啦，又屈你啦，咁諗辦法啦。佢即係你一離咗婚就冇錢啦。佢而家喺度擺爛緊啊！因為我唔俾佢，佢冇錢同人哋去玩啊嘛，人哋冇錢俾佢，我冇錢俾佢啊。係，冇錯，咧隻水鏟上嚟啦嗱。所以我而家我就決定係咁樣決定同佢嚟。其實我今日上嚟，我唔係話要同佢咩嘅，但我只不過喺想當住大家面，我同佢將佢説話講清楚。因為我同出邊嘅女人冇任何唔正當關係，人哋係好人嚟嘅，幫我哋帶小朋友，又從嚟未討過我哋俾咩好處，甚至佢仲勸我，哎呀，為咗2個小朋友啊，盡量能夠過就過啦。但係我實在過唔落去嘛。咁而家我老婆喺出面同其他嘅男人士又有聊天記錄啦，又有相片啦，係咪？你真係一視糊塗㗎！俾大家睇，因為我要留翻啲面俾我小朋友啊！我唔想以後我小朋友喺村入邊一頹尾頭嚟㗎嘛。我真係知道錯㗎啦，你原諒我呢次啦，好唔好，老公？我唔想頭家冇咗啦，我真係冇㗎。我唔想啊！我真係俾佢。嗱，你等陣先啦，你聽聽啊邊個先啦，你聽聽呢隻水產講嘢先啦。嗱，呢個阿叔咧，佢係經歷過身經百戰噶啦，食得下，即係點講咧？食鹽多過我食米。有請我哋嘅水產輝上場。阿哥哥，我問你，你俾15000個月，佢俾咗有幾耐時間？佢喺屋企，我一直喺出邊做生意，我都係每個月。我知你大個得啦，大個俾15000個月，佢俾幾耐？我連續俾咗佢5、6年啦。我同佢結婚，因為知以前嘅6、7年前生意唔好，因為嗰時係疫情前後就開始生意就開始就有啲7日啦。所以以前嗰時啱唔好，但係疫情咧，因為各方面嗰啲咧就啱咗項目嗰時係賺到錢，就開始我一直都聽緊喺度嘅。你啲咁嘅老婆係冇用嘅，我話俾你知，唔要唔錄嘅，冇人爭得佢錄嘅。你而家我同你講嗱，其實佢個龜，即係你而家個寡婦咧。其實佢就好多嘢同佢掩護嘅，佢使佢掩護嘅。我話俾你知，凡係出邊，你話邊個閨蜜，我對情感我真係好有了解，我唔係呃你啊。如果你話呢個閨蜜全部同佢哋遮掩嘅，即係等於佢到依家你呢個姐姐都仲唔承認話咗佢哋有嘢，你一直都有喺度，話俾你知啊。係100%，我用個人頭嚟擔保，如果你冇出去搞，即係冇同男人瞓，冇人同人打狗針嘅咧，我俾條命同你報。嗱咁啊，生魚。你啲咁嘅人出去炒麻雀，掉低連細路仔都掉得低嘅，嗰啲女人有用嘅咩？我唔想頭家冇咗啊！你快啲走翻屋企，冇香，等我喺我嗰度攞兩柱將佢霸住走。你唔咪將咁多香啊，鼻敏感㗎。唔係啊，我堅持啊！我同你講啊，嗱，我有咩可能唔同佢離婚？你想維護頭家，想個老公原諒你，第一時間要承認。生魚，我同你係錯咗啦，係要勾佬，你原唔原諒我咁就得啦，唔使走強情奪理。嗱，你哋聽唔聽到嗰隻生魚講？你哋聽唔聽到？啊！你做咩男人？做咩女人啊？你做一出扮乜人啊？你生魚嗱，好啦，生魚嗱，你個老毛幾時生日？你話聲俾我知先。有排啊！幾月份啊？差唔多過年啊！好啦，好啦，算啦，我想見你，因為面都艱難啊！大生日賺到好多錢啊！人哋話幾廿歲唔係，即係我聽得多，即係佢話唔好，即係唔好話做到咁即係咁虛浮，即係唔好咁多嘅人哋講話。
咁係咪做你都話俾我知啦？咁到時候就食餐飯啦，因為我未見過你啊，生如輝，我真係想見見你。你哋想唔想我照照阿生如輝個樣出嚟？未到90，即係未到90，我都同記者們商量，我話咪等啦，唔好等佢咩31啦，咪你做同佢有幾多擺5、6下再同佢擺佢先啊，到時先算咯。咁阿生如輝，我到時候過嚟。等佢前年年尾咯。咁你講埋嗰啲即係食飯嗰啲好難嘅。你咁啦，我到時你肯定冇問題。你聽我講，我到時照照你個樣出嚟啊，生魚好唔好？我做咩？佢都係見過我啦，天華嗰度全部養晒咗，乜都個個人都見過我啦，係你冇見過我啫。咁啊，咁算啦，我到時候見你啦。天華嗰度全部成個打晒個視頻出嚟噶啦，我坐喺度喺辦公室嗰度全部打晒個人出嚟，有咩問題呢？好啦，咁算啦，生魚冇問題嘅。咁嘅生魚，你聽我講。我同你講啊。其實呢啲嘢我同你講啊，做錯就唔怕人，唔好去攪拌，你唔好當為人哋傻先得㗎，係咪咁講啊？你啲咁嘅女人打麻雀，我話俾你知，我真係最反感嘅女人打麻雀嘅，我話俾你知，真係咪㗎？一講嗰樣閨蜜同埋嗰樣啲，你哋鬼我太公冇咁啦，我話俾你知。嗱咁，生如輝，你做錯嘢想挽留翻，明唔明啊？低聲即老公，我係唔啱啦，錯咗啦，我係識咗個朋友係做錯咗啦，你原諒我，走去攪拌你，咁你即係等於成個直播間萬嘅到我哋全部都黐線嘅，即係唔認就得㗎啦。我冇可能。咁你憑咩話我冇可能？咩毒婦嗰個？老公，我改啊，我真係改啊！你唔好離婚啦，你叫我點做我都得，你就原諒我。我有辦法幫到你。我真係唔想離婚啊！咪做，我唔想冇頭。咪做，我幫你咪做，等我問你老婆。喂，阿姐姐仔，即係你而家嗱，你正確問我一句，你有冇同嗰個人出去打過針？你講就得啦，我有辦法同你挽救。我冇啊，佢摸過我咋。冇得救。掂過啊。冇啊，唔夠你啦。你話有嘅，反而有得救。咁你話俾佢有啦，你話俾阿生魚知有啦。我真係唔想投監冇。你話有嘅，反而可以幫到你。咁到底有冇啊？咁唔通你真係喺嗰啲即係唔見到公嘅環境下邊嗰啲佢話有啊，如果冇點麼？你睇下你同佢聊天記錄，你睇下，哇下邊好多水啊！你又嗰日未教咩？咁咩意思啊？仲話冇？如果啲使咩問啊？唔使問都知啦，但我睇佢認唔認啫嘛。嗱，你話俾佢知，話俾阿生如輝知，你認咗佢得唔得？認咗睇幫唔幫到你啦。倒數第一米邊個嚟㗎？我真係唔想拆散你頭家，我話俾你，我人好善良嘅，我話俾你知唔係呃你，因為你同我39唔識7，你明唔明啊？你離咗婚咁咪食得飽飯啲嘅大佬，老公係咪先？我知錯啦，我有過一次咋，就係一次咋。有冇冇用嘅生魚？人哋一個婦女，你喺度話俾我知，你有冇同第二個男人搞過啊？咁你叫佢點答啊？咁佢有冇咯？咁你有冇俾人哋搞過喎？我知道錯啦，就係一次咋，收尾冇一次都唔係啦，一次不忠，百次不容。唔止一次嘅喎。嗱，咁生魚話有咯。老公，我哋結咗婚10幾年啦，你原諒我呢次好唔好？以後你話咩？你係一次又一次啊，你知唔知啊？姐姐，我同你講啊，你左啲人同遲啲人都有區別。咁你點啊？你又啱先你又玩漏啦，你而家又黐啦。圍到你冇辦法義啦，咁你先講出嚟話有。咁你點？一直都唔承認。咁啱先佢而家醒形啦，生宇威。咁你點啊，生宇威？其實仲有一個問題，姐姐，我同你講啊，嗱，有一個問題最扎心嘅問題，因為你個仔10多歲，將你嗰啲嘢轉得俾個老豆，你根本你就冇面喺度加噶啦。多謝你火姐，多謝你嘅保時捷，多謝。多謝阿火姐隻保時捷啊！嚇，你有意思咩？個仔10多歲，佢10多歲將啲視頻轉得俾個老豆嘅，你仲有面翻去咩？咁我都係一時糊塗啫。我同你講啊，冇得翻㗎，呢單嘢冇得翻㗎啦，我認為冇得翻㗎。改㗎，老公你信我好唔好？都改點啊？真你啊，冇可能啊！反正咧就係我而家決定㗎，反正小朋友歸我嘅。我以後我唔需要你出任何1分錢嘅撫養費，反正屋企存嘅存款，你講都係我存款嘅話，可以分間屋咧就係分錢係我老豆老母起嘅，同你冇任何關係嘅。冇，我叫你留意咁你都唔可以同我黑婆喺埋一齊㗎！我話你知嚇，你而家同佢喺埋一齊，我死俾你睇啊！嗱，你咁樣好唔好？你咁樣好唔好？俾段冷靜期佢。阿姐姐啊，阿哥哥，你可唔可以咁樣？嗱，你係咪真係有心改過先，姐姐？我有㗎，我真係改㗎。姐姐，我同你講個問題啊嗱，阿姐姐，嗱，你聽我講埋個句啲，我講晒㗎啦，冇嘢講㗎啦。嗱，依家即係助就你而家個閨蜜乘虛而入，明唔明啊？即係助就佢乘虛而入，明唔明？代替你，係你助就佢嘅，明唔明？聽到未啊？鼻哥窿向上嘅，唔知點解。我真係唔想離婚啊！我唔想呢頭家冇咗㗎。
嗱，你咁樣啊，阿姐姐，如果你想嘅話，就算佢嚟唔嚟都好，明唔明啊？即係好難收復㗎，你呢排嘢。你咪收復住，我哋啲兩都打生意威。哎呀，唔好咁勞氣啊，搞到好似你當事人咁激動，做乜嘢？係啊，你知道啦，我小嚟幾年，我都係咁嘅啦，我一見到我話唔舒服嘅。反正你我真係唔舒服嘅，已經跟咗我10幾年啦，個位你都已經夠多啦，係咪？你要出唔係，阿哥哥咁樣啦，你聽佢把聲咁樣，嗱，咁你有2個小朋友，你自己衡量。我就覺得咧，就算嚟唔嚟都好，姐姐你可以喺翻間屋嗰度。然之後咧，呢個哥哥咧，你每個月俾幾多生活費，將15,000咧降成幾千，然之後你睇下佢走過出去打麻雀，會唔會走出去再浸溫泉先嘅？你聽聽先，你咁樣好冇？佢冇走過出去嘅，佢一直係咁樣過落去嘅，踏踏實實嘅，你就俾次機會佢。如果佢話佢5,000蚊，佢仲偷偷地走出去嘅，同人哋勾三搭四嘅，你就同佢一刀兩斷啦。咁你話一定要嚟嘅，咁你嚟咗都好，你可以收留佢喺屋企照顧個細佬哥。我另外俾個建議你。你又講。分咧未使急住嚟，但係咧你2個小朋友都咁大個情況下識得自理，佢一定要出去揾嘢做，有嘢做嘅情況下咧就唔會咁姣噶啦，生活費你冇俾咁多，知唔知？我落咪咯，拜拜。嗱，呢啲人都講，咁15,000降到5,000，係咪？咁我2個小朋友，咁我大仔我要出去啦，咁我小朋友我先至7、8歲個女，咁係咪啊？如果我真係有心改過，咁你當佢勞工咯。咁你願意嘅你就睇下俾唔俾機會佢啦。你話真係唔願意嘅，我亦都無話可講啦。老公，你俾次機會我啦，我真係你自己覺得啦，哥哥，倒數第一咪。我真係會改㗎，你信我啦。10幾年啦，你睇下，我比你仲唔夠咩？你要打牌我都俾你打啊，但係你打到好誇張啊！你要旅遊我都俾你去啊。你而家就唔使俾佢啦，你而家咧就當係俾個工人係啦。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想講啦。如果你真係原諒唔到嘅，咁我亦都無話好講咯，我已經幫到盡頭啦。倒數第一咪。我真係會改㗎，老公啊！你做唔做到先？呢句話你已經同我講咗好多次啦。我可以做到㗎。每次發現你就係咁講，以前冇咁嚴重嘅事你都係咁講，而家嚴重嘅時候問題嚴重咗你都係咁講，喊一場鬧2日，過幾日又好似同冇事咁一樣，又繼續去玩，繼續去打牌，繼續同嗰啲人來對往。你個老咁如果係咁樣嘅話，你老公已經係忍無可忍㗎啦，已經到咗極限啦，講真啊。好難過㗎，你唔係一次兩阿姐姐仔，我同你講啊，你唔係你俾唔俾啊？阿哥哥，我唔想俾啊！你係慣犯嚟㗎啦。反正我同佢冇任何關係，你亦都唔可以再扯住人哋㗎。因為你咁樣，我同佢咁樣，繼續係咁樣情況下，你到時又去人哋公司，又去鬧人哋，又話人哋話，又再潑人哋一料啊！哇！你咁樣搞唔得㗎嘛，係咪？咁冇辦法啦，我只能夠咧送首可是不是你啦。我舉手，你同你咩嘢？同你黑女黑啊！同你講到處佢勾引我啊！你做人有冇啲良心？你有啲良心得唔得啊？啱唔啱？嗱，咁你舉手嗰個，你出下聲啊！呢個叫劍蘭嘅阿姐仔。我真係會改㗎，你信我啦，俾次機會我啦。你講。你聽我講先。今日喺直播間我就將話喺度講啦。離婚嘅協議我已經俾律師起草咗啦，叫律師啊。咁兩個小朋友就係跟我，然之後咧，佢想幾時探小朋友，小朋友願意俾佢幾時見佢，佢都可以去見我，亦都唔會攔住佢。但係喺屋企嘅嘢，佢都唔好想隨便攞。反正佢攞完之後，你攞晒我都冇所謂。但係我而家就係得一個要求，以後唔好再去揾人哋，麻煩人哋，去人哋公司去鬧人哋，去人哋公司去潑人哋料，去影響人哋做嘢。因為人哋本身就唔欠我哋嘅，而人哋幫咗我哋好多嘢，幫你帶咗小朋友啊，你知唔知道啊？甚至幫你講大話，你今時今日咁樣去對人哋，咁如果以後我又係咁樣情況下，你又繼續去搞人哋，去麻煩人哋，去影響人哋上班，咁人哋仲要唔要生活㗎？我同佢又一啲關係都冇，你成日咁樣搞，一次又一次。你咁樣唔得噶嘛，係咪？哥哥，你唔好嘈，等我講啦，我講完先。嗱，你想即係我都係想幫你兩公婆。阿姐姐，你真係做得好錯，做得你好離譜嗰隻。你咧要向嗰個你嘅閨蜜道歉，真真正正要改邪歸正。道乜鬼歉啫？人哋個閨蜜都唔會同佢做朋友啦，劍蘭姐。做朋友都好，你都要向人家道歉，因為你做錯咗。明喎，人咧都會有錯，依家個社會到處好多都有呢啲人，問題上你睇你改唔改，好難改咯，就為2個小朋友好。你依家哥哥，你依家咧就係個心好興，佢已經走咗落去啦，劍蘭。吓？佢已經走咗啦，劍蘭。走咗冇得講啦，即係2個小朋友，應該為2個小朋友，因為個女仲係細，為2個小朋友，2個小朋友始終係
有爸爸有媽媽先係嘅。我該講嘅已經講咗啦，我叫佢原諒，叫佢係啊收窄啲錢俾少啲，佢都唔制啦。俾應該係每一個月俾少啲，呢個姐姐要去揾份嘢做，哪怕你3000、其實我話俾你聽，你都要去做。佢老公已經讓步咗好多噶啦，小婉你知唔知啊？你聽佢講，佢好早已經發現佢噶啦。讓步你要為兩個仔女，為即係兩個仔女好早已經着想。發現個老婆，即係佢都算忍嘅啦。話俾你知啊，忍到即係忍無可忍。你聽嗰啲，佢其實佢好早已經知噶啦。你明嘛？依家個社會係社會壞，導致啲人都變咗係人心壞，唔係社會壞啊！社會都係壞，人又壞，唔係天唔係唔係邊啊！地邊人都你變。人心唔壞嘅社會點會壞主要就個人咧？壞，唔關社會事嘅。你個人品得嘅就係得嘅。我話俾你知算啦，我哋嗰日你走去老人院再相聚啦，劍蘭姐同埋生如輝，得閒去老人院見下好唔好？